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聽 Talk。咁啊，今日咧拍一條嘅即時嘅反應嘅片咧，就係香港時間今晚9點零鐘嘅時候咧，就收到咧 Shams 嘅一個 IG post 就話咧，大約喺半個鐘、1個鐘之後咧，Nico Harrison 就會俾人炒魷魚咧。呢個都可能係 NBA 歷史上或者可能係世界上好少極少有嘅嘢咧，就係居然炒魷魚咧都可以提早 report 啊！即係之前我哋話 Shams 好勁啦，可能係 trade 啊或者 draft pick 未發生之前咧，佢可能已經報道咗佢有一啲嘅內幕嘅消息。但係炒魷呢樣嘢咧，雖然 NBA 發生唔少，但係真係未試過經歷。In fact，拍緊片嘅呢個 moment，我唔肯定 Dallas 係咪已經 officially announce 咗呢樣嘢，but 就俾 Shams 咧搶先一步就話咧 Nico Harrison 會俾人炒魷魚啦，佢哋嘅 GM。咁啊 historically 一個好重要9個月之前嘅一單交易換走咗 Luka Doncic 換嚟 Anthony Davis 咁樣。咁今日咧呢條好快發出嘅片咧，用7個點咧嚟去 respond 一下呢一件事情。我諗最短期最即係即時嘅一個原因啊，加速咗就係琴日嗰場波。琴日咧雖然 Cooper Flag 打得相當唔錯，咁但係佢哋最後關頭咧都係輸咗俾公鹿咁樣，輸俾 Kyle Kuzma 嘅一個偷波同入樽。咁但係 overall 嚟講嘅話，去到比賽嘅尾段啊，或者比賽嘅途中咧，就有球迷開始嗌即係關於要炒Fire Nico。即係要炒 Nico Harrison 呢一件事情咁樣，咁而呢樣嘢就都幾觸碰到咧當時在場嘅其中一個大班主咁樣，咁呢樣嘢令到可能係個 vibe 即係其實自從嗰單嘅交易9個月之前嗰單交易之後，小牛嘅球迷其實就一直都係痛心、傷心、憤怒中。咁其實佢哋冇乜嘢可以做到嘅。In fact 咧，如果你 all around 你間唔中睇下咧，即係就算係到今個球季咧，有時譬如 Nico Harrison 咧會喺 Dallas 嗰啲球迷嗰度簽名咁樣，咁但係咧佢會簽一個 random 嘅球迷，但係隔離有另外一個係着住 Luka Doncic 嘅 Dallas 嘅球迷嘅球衣咧，佢就選擇唔簽。即係 on and off 你會見到一啲咁樣嘅嘢，就係小牛嘅球迷有啲係想去話俾小牛嘅老闆或者 GM 聽，我哋仍然係好憤怒，仍然係好掛住 Luka。咁但係佢哋就係唔理，甚至係唔係好識得去 professionally 去 handle 呢一件事情。由當時即係嗰個做完決定，跟住個 press conference，佢哋走出嚟非常強硬，基本上就係話 Luka 係唔得嘅，我哋係唔想 build around 佢，我哋係一個好 realistic、好 professional 嘅 decision。And in fact，我哋覺得3年內我哋係會贏到冠軍嘅。即係呢啲咁樣嘅説話咧，令到 Dallas 嘅球迷係相當之唔容易去接受啦。咁 in fact 第二個 point 就係佢哋嘅開局啊，今季3勝8負喺西岸排到去尾2、尾3嘅位，真係好難接受嘅。即係以咁有 talent 嘅球隊，我明白即係 Anthony Davis 都只係打幾場咁又要休息啦。我明白 Cooper Flag 打控衞係一個問題，應該會講多少少呢一樣嘢。咁但係唔理啦，即係你其實個班底即係 Derek Lively 好，PJ Washington 好，Daniel Gafford 好，甚至 Klay Thompson。或者 Najee Marshall Max Christie，其實佢哋有嘅 talent 係非常多㗎。即係我喺睇咁多季前預測，其實大家睇 Dallas 呢隊球隊咧係幾闊嘅，即係有啲球評家可能覺得常規賽咧佢哋可能甚至係西岸頭4嘅爭奪者之一。或者頭6嘅爭奪者之一，咁有啲就可能係話覺得at the very least 都有 play-in tournament 啦咁我係比較傾向覺得佢哋喺5、6、7嗰啲水位嘅，即係好冇完全冇 predict 過佢哋有機會會跌到落去，根本就係同季後賽或者甚至 play-in 都掹唔上車邊嘅球隊咁樣咁。generally 即係球隊嘅戰績打成咁係一個好 underperforming 嘅一個開局啦，咁就只係令到呢件事情好惡劣咁樣啦。咁第3個點就係控衞嗰個位置啦。咁Cooper Flag 頭嗰一段時間，我唔係好知道係 Jason Kidd 嘅決定啦。Nico Harrison 作為即係 GM 嘅有幫手去插入去要做呢樣嘢定係點都好啦，冇人知嘅。即係我諗 on paper 你會覺得係 Jason Kidd 嘅決定啦，作為一個主教練，而且佢亦都有前科，即係曾經將 Giannis 當佢當時係教公鹿嘅時候，佢將 Giannis 打過控衞一職咁樣，咁所以大家會 assume 係 Jason Kidd 啦。咁但係背後個問題係咩？就係即係佢哋喺即係雖然佢哋知道 Kyrie Irving 起碼要唞到1月。但係 Nico Harrison 作為 GM，佢冇做任何關於控衞嘅一個
補充，除咗即係用一個好平價錢簽咗 D'Angelo Russell，咁而事實上即係今個球季雖然頭幾場佢哋冇打咧，就令到就算係美國好或者就算係亞洲好多球評家會覺得喂，你起碼都要正選擺翻 D-Lo 出嚟啦咁樣，咁但係 D-Lo 出到嚟之後冇人再講啦，因為 D-Lo 真係打得唔好啊，攻守都係，咁所以變咗令到大家會覺得即係呢個就係你作為一個 GM， 你認為你做咗嘅嘢就係擺咗個6 mil 其實唔係好再打得嘅一個控衞出嚟，咁所以呢個可能係即係 Nico Harrison 另外一個失職嘅點，就係佢哋揾唔到一個即係攻守 at least 係正路嘅一個控衞，然後逼住要令到 Cooper Flag 打正選控衞，然後即係搞到 Cooper Flag 個開局打得咁麻麻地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諗可以話係比較即係短期、中期少少嘅嘢啦。即係第四個點頭先冇詳細講嘅就係嗰個炒友竟然 leak 咗呢件事情，即係顯示出咧 Dallas 呢隊波 Dallas Mavericks 呢隊波咧已經係散晒。即係自從係咪一年幾之前咧，即係 Mark Cuban 將佢嘅主要嘅股權賣咗出去，佢而家係一個小股東 minority 嘅股東咁樣樣啦。佢自從做咗呢個 transaction 之後咧，其實成隊波好似上到下有好多中間嘅窿窿罅罅，包括當佢做嗰個大交易嘅時候 ，Mark Cuban 作為一個小股東，佢唔知道啦，佢最後其實只係被通知呢單嘢係要做啦。Jason Kidd 係唔知道啦，作為教練佢連即係佢哋嘅 number one option Luka 掉走，然後換一個 Anthony Davis 32歲嘅人翻嚟，亦都冇人去 discuss 或者討論 with Jason Kidd 咁樣樣啦。我仲記得喺個記招咧 Nico Harrison 直情係好似夾硬要 Jason Kidd 食咁樣，佢就話：我相信咧，即係我同 Jason Kidd 拍咗咁耐咧，我哋其實就係 see eye to eye 㗎啦。咁 Jason Kidd 雖然佢好專業，隔離冇俾太多即係隻眼碌到上面嗰啲嘅表情，但係其實講真好難頂啊！即係你哇，即係老闆企喺隔離就話係啊，我好相信我係同呢啲人係 on the same page，所以我根本就唔使同佢溝通咁樣。咁所以上下有好多問題啦。咁啊，佢嚟到即係 PR 層面啊，甚至嚟到今天炒友都居然俾人哋報導咗出嚟咁樣，咁顯示出裡面有內鬼咯。即係你有內鬼先至會報到俾 Shams 聽。有啲人根本就唔 care 你。作為一個老闆，可能非常之唔同意你，就想令到你出醜，即係嗰種咁嘅狀況咁樣。OK，咁我諗第六個點咧，想講 touch 少少咧。另外一個我諗係即係好大鑊嘅嘢咧，就係 Lakers 嘅戰績啦。咁頭先講 Dallas 3勝8負啦，Lakers 係8勝3負啊。At this moment，比我想象中好啊呢隊波，尤其 LeBron 唔喺度啦，開局咁其實 Austin Reeves 同 Luka 都輪流休息，咁嘅情況之下，無論係 Dominator 打得唔錯啦 ，Austin Reeves 打得好啦 ，Luka fit 咗，所以打得幾好啦。其他球員嘅配賽嘅 energy 咧，亦都比我想象中好，防守上面咁樣。咁所以8勝3負非常好嘅開局啊！以洛杉磯湖人嘅角度嚟講嘅話，咁所以此消彼長啊，即係呢兩隊波咧喺短期呢幾年一定係會俾人哋即係做比較啊咁樣，因為做得嗰個交易你就係覺得 Dallas 係想搏 short term 3年內我就係想贏冠軍啊嘛。咁 Anthony Davis 又唔生性，成日受傷，咁Kyrie 仲未翻出嚟，然後其他球員Clay 更加唔好講啦。咁然後 on the other hand，即係喺湖人嗰邊。佢哋嘅主力又叫做健康可以打到，咁然後又可以 perform 到一啲嘅嘢出嚟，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即係望住呢一個 Austin Reeves 嘅表現就會令我諗起，我記得當時同卡洛師兄即係拍嗰個即時嘅回應啊 Luka 嗰單交易嘅時候就覺得，即係應該要 at least 要攞埋 Austin Reeves 咯，即係如果你話係 AD 加 Austin Reeves for Luka Doncic 咁 at least 係 on paper 呢件事情會近少少，即係如果你想像 Austin Reeves 而家喺 Dallas 嘅話，it will make a lot of sense 咁樣。咁所以係咯，湖人嘅戰績咁之後有機會拍下片，我諗再睇多10場，即係等到20場咁嘅 sample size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睇下洛杉磯湖人嗰個水位去到邊一度，咁同埋 break down 一下佢哋嗰幾個 rotation player。Dominator 又好 Marcus Smart 又好，或者 LaRavia 又好，呢啲球員其實先至係湖人隊嘅重要嘅Vanderbilt 都打得唔錯，即係先至係重要嘅
棋子咯。咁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咁而家炒咗 Nico Harrison 之後 ，Dallas 嘅 next step 係乜嘢？我覺得如果佢哋要換一個新嘅 GM 上場咧，佢嗰個 GM 應該冇咗 Luka 嗰個壓力，因為個 decision 唔係佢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平心而論啊，即係你唔需要再諗之前嘅事啦，我可以諗長遠發生其中一個 material change 咧，就係有咗 Cooper Flag 啊嘛，即係喺佢未即係你可以相信 NBA 陰謀論就係一早佢哋就知道 Cooper Flag 會嚟咗 Dallas 咁樣啦。咁無論係唔係都好啦，總之從 GM 嘅角度嚟講就係、新 GM 嘅角度嚟講就係佢容易可以落台階，就係話我而家有 Cooper Flag，我大條道理可以 build around 佢咯。我覺得最 make sense 嘅嘢就係 Dallas 揾一個新 GM， 然後交易走 Kyrie Irving、Anthony Davis、Klay Thompson 全部走得。我哋直接重新 build around Cooper Flag 咯，即係攞到幾多 asset 就攞到幾多 asset 咯。即係當然 AD 而家 broken 啊，成日都受傷啊 ，Kyrie 有啲重傷啊，咁樣係唔容易做交易嘅。咁但係 at least 你而家有 Cooper Flag 啊嘛，咁咪重新嚟過咯，喺嗰條 timeline 度玩咯，咁樣有新 GM 就有新嘅好處，即係佢哋可以做呢樣嘢，即係唔係太過 stress by 舊嘅一啲嘅決定咁樣。OK，咁呢個就係好簡單拍一條即時嘅反應啦，即係呢個都係大事嚟嘅。其實9個月啦，去 reflect 翻呢一單嘅交易咁樣，8勝3負同3勝8負嘅分別，同埋即係overall 嚟講嘅話 Luka Doncic 係唔係真係可以帶領湖人可以贏冠軍咧？令到 Dallas 更加傷心咧？咁又或者係喺 Dallas 嘅角度係唔係？如果你係 Dallas 嘅話，係唔係時候即係 reboot 重新再嚟過咧？咁歡迎喺下面 comment 啦，好冇？咁拍片嘅背景係廚房，因為咧屋企即係有新小朋友，即係有新小朋友28日大啦而家，咁屋企又好亂啊，好多嘢都喺我平時拍片個位咧都已經係 jam 實晒，有好多晾晒衫啊，擺晒都好多 baby 嘢，唔係咁容易。咁但係咧臨瞓之前都希望精簡地拍一條片咧，同大家 share 一下呢個咁樣嘅新聞咁樣。OK，咁中意呢邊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更加多 NBA 廣東話 YouTube 嘅分析。OK，下條片見，Cheers。